真係㗎？點解嘅？呢兩句句子咧，對於某一啲嘅人咧特別有效嘅，但係都係有啲情況之下咧，啲人會覺得你好假喎，乜都讚一餐係咪咋咁樣？其實個關鍵咧就係嚟自咧，俾人稱讚嗰個對象咧，其實係咪真係覺得呢一樣嘢係佢值得讚嘅嘢咧？例如咧，你成30歲人咁啊，食飯都唔係一個問題啦咁樣。咁咧有一日有個人同你講：哇，你好叻啊！你識用筷子食飯咁樣。咁你聽到都知道唔係啊嘛？你玩我咩咁樣？但係如果你同一個外國人，佢未從來未用過筷子嘅，你俾咗佢用2-3日或者1-2日咧，就已經佢能夠用個筷子夾到餸啦。跟住你同佢講話好犀利啊你！咁我相信咧，對方應該會好開心。所以你見到咧，其實我哋讚人咧都要揀一啲係佢覺得緊要嘅東西去讚。咁所以小心啲啦，各位有機會再傾，拜拜。